下啦，邊個買中啊？出嚟啫，冚唪唥出去，洗面刷牙，屙尿翻學，嗱唔自浸，好玩仲玩係咪？玩邊個知嘅屎塔喺度？邊個知嘅屎塔喺度？入廁所入廁所，走去專心屙尿，唔准笑，快啲屙尿。老豆，你又冇交水費啦？唔出去攞杯水嚟俾我啷口啦。嗱，老豆。哇！咩啊？水魚嚟嘅喎，啊！醫神龜啊！喂，老豆仲有隻物喺邊處啊？啊！你班衰仔啊！老豆知你收喺邊度，一定喺呢度嘅。喂，嗱，唔幫老豆攞條五桶櫃鎖匙出嚟，老豆支槍鎖喺入邊啊！用咗你知唔知啊？嚟，唔使啦，大家留翻嚟旁身啦吓。去咩啊？翻學。哎，小心点，小心过马路！哎，回来，站好，小心一点呐！还有啊，千万不要打我的电动玩具，因为我还没打完，要不然的话，我把你们几个全都切掉你的。对，切掉啊！爸爸，你的拉链没有啦！啊！小王八蛋哈，敢耍我？对！哎，记住啊，放学赶快回家，老爸炖鸡给你们吃啊！记住啊，哎，照顾弟弟啊！校和真奶茶。哎，喂！好彩個無功蓋世，一滴都冇寫到。校和真點解冇落嚟？唔俾錢。冇地方見。知啦。喂！冇遲到啊？唉，遲咗1分鐘。咩話？你錶壞嘅咩？幾時生日啊？送個隻俾你啊！咪你送嘅咯。今日有咩 case 啊？大 case。大 case 有幾大？但係我驚嚇親你喎。捉色魔。哇！先奸後殺定先殺後奸嗰隻啊！冇咁精彩，係專揭女學生校裙嘅變態色魔。哇！有冇搞錯啊？啲咁濕碎嘅都要我哋出馬？咪就係咯，就因為你咯，怕死。我當咗20幾年差，我會怕死？就係因為你當咗20幾年差，全警務處啲人都知你怕死。你根本冇陀槍咧。喂！我冇陀槍。喂！我會冇啊！嗱，大佬你知啦，我屋企有7條化骨龍啊嘛，支槍唔可以立亂周圍擺啊嘛，咪俾啲化骨龍執到咧，咁啊唔係幾好啦，你知啊喂！跳！你快得過我。咪喐，骨子咧。哇！佢學生有槍嘅，唉，真係細工日下。走啦，離晒譜。
事啊？行你走，喂，行開，你阻住！早上啊，走！哎呀，喂，救我喂，我知，喂，波子啊，救我先，喂，睇住，呀，走啊，北緊咩啊，波子啊，喂啊！喂，多春雨，你點啊？喂，多春雨啊，避孕套唔係咁用咯喎。我中意咁用啊，吹咩？不過唔好用呢個牌子，好易穿嘅。玻璃頭嘅，咁大嘅 size，除咗我邊個用得起啊？喂，同埋避孕袋件事啊，唔好四圍揚啊嚇！記住啊，記住啊，知唔知啊？嚇！好。咩啊？喂，嗱，俾15分鐘我入去打個白鴿轉，今晚請你宵夜。有冇搞錯啊？餐餐都係咁㗎。 15分鐘，嗱，我有袋手提電話出嚟，你有咩打俾我咪得啦嚇。好，喂，我嚟啦，唉，你出嚟，食點坐啊？唉，食個爛牌，唉，食個爛牌真係，唉，今次捧啦，唉，啊，一個啊，捧啊，捧啊，今晚有捧，係捧埋佢。都係1萬，食得雞糊，有冇搞錯啊？大唔大隻食雞？犯法嘅咩？正雞先啦，吹咩？喂，趕住去邊啊？咩啊？唔俾割禾青啊？你割禾青，你去湊貨啫係嘛？喂，你做咩無端端答我啊？心知肚明啦，喂，30至80都啱啊！喂，你唔好屈我喎，屈你翻嚟咪知咯。揾條友咧就。佢係差人，佢先係咪衰咧？拉咗我翻晒咁條線數，係要稍為走嚟打兩鋪，你唔好彩啦，撞到啲江湖兄弟咧，呢個正衰差人嚟㗎。上次等咗班兄弟嚟做案咧，俾佢拉低㗎，差人出咗啲爛頭髮啦，一睇就係差啦，你當差嘅，咁樣先可以掩飾個身份啊嘛，係嘛？佢真係正衰差人嚟㗎，拉低佢嚇。你係咩啊？我咪識波咯。收線！大佬，我老婆病到就死㗎啦，唔知咪電話打嚟我啊，叫我翻去。係啦，多謝大佬。
大媽嚇，真係死咗啊！大媽，我諗住今日咧喺麻雀館度揾啲錢翻嚟嘅，點知而家俾差佬拉咗，你就求求其其叫殯儀館揾張嘢幾萬幾算啊嚇？咁嘅。唔要啊！咩嚟㗎？行埋邊？大佬啊，有黃氣啊！阿爹！四差佬我同你搏過，行正啲，撤退啦，行滿走，快啲！唔要啊！要喐就肥嗰間。喂，我嘅，我白嘅。快啲啦！當你廿幾年差，見啲人舐黃金，好彩爭翻隻手啫，死啊！唔知我哋啲晒 pass 啊，個個都當我哋神探噶啦。喂，仲有冇啊？好啊，食啊，腎虧啊你！阿信，包春雨，咦，啲細路咧？哦，翻晒學嘛，入嚟，幫自己你條女。我煲咗啲生魚湯俾你飲啊，我倒俾你啊。哎呀，我陣間抹翻佢啊。嗱，我一陣預備測試就高啦喎，唔使飲啦啩？你都有啊？我冇受傷喎。我煲咗木瓜雪耳燉老鴨過你飲，
好下火噶，你成日捱夜啊嘛。嚇，唔想飲啊？留翻我啲化骨龍翻嚟飲啊！有，我煲咗羅宋湯佢哋飲，好開胃噶。我攞入廚房先，等佢哋翻嚟煲翻熱嚟飲。啊，信真係冇得彈啊！湯幾好火候喎。我嫌唔夠時間添啊！今朝交水費要排長龍喎，架電視機又壞鬼咗，跟住攞去鴨寮街去配零件啦，整翻好噶啦，啲色仲爭少少。喂，嗰啲勞工賠償點啊？係啊，我攞晒啲方翻嚟噶啦，不過全部都英文嚟嘅，我翻譯好晒噶啦。嗱，你填完之後咧就俾翻我，有咩問題咧就問我啦吓。阿信啊，你休息下啦。哦，知道啦。你好攰啊？唉，咁多嘢講，聽到攰啦。你唔好做住啦，你休息下啦，阿信。我係咁意啫。喂，搏嘢咯，搏咩？你話咧？哎呀，做乜打我啊？做咩事唔打你啊？咁大力搏落嚟，同你有仇家下，係啊？點啊？搏得幾好手勢喎嚇！阿幾靈活啦嚇，冇嘢咁啊！嘿，咪玩啊！阿信做緊咩呢家下？镇压不像啊！哎，进错房间了，住错房子了，走，快走走！阿信呢？叫阿信一起走啊！阿信，阿信，阿信！啊！你做緊咩啊？攞車咯，架車好污糟啊！架車唔係我嘅喎。梗係唔係你啦？3樓歸公得噶嘛？啊！哎，這裡就是我的家嘛！不要緊啦。蠟都打好啦。順便啫。啊，波子，話時話，你啲女朋友真係冇晒。得啦，唔好再抹啦，再抹就穿噶啦。係咯，阿信，唔好抹啦。我抹得唔好啊？唔係，即係咁啊，信你咧應該揾份正經嘅嘢做先啱嘅。我淨係想話俾你知，我俾姐同我揾到份工啦，我就係驚冇時間照顧你，你唔會怪我嘛？梗係唔會啊！唉，所以女朋友真係冇鼻佬戴眼鏡，點整嘅？喂，做咩啊？喂，做咩去手？喂，做咩上去手？喂，我啊，波子，喂，關我睇下我心咩事？喂，我唔想唉，嚇，撕破我隻手！哎呀，執錯一手添啊！哇！喂，俾皮啊！喂，救命啊！手位，哎，波子啊，救我啊！喂，哎呀，波子啊！揸住，波子啊！搵啲重嘢嚟揸住佢，你唔後悔啊嘛？咁唔後悔，真係唔後悔！重嘢，重啲嘅，哎呀！你痛咩？戥你痛啊嘛！咁啊係，你咁出嚟咁喐落嚟，唔嗌下又確係好辛苦嘅，辛苦晒喎。唔好客氣，啊，冇事啦。係喎，好似冇嘢咯。係啊，使得咧。係，好彩冇嘢啫。啊，如果搞唔掂，以後都係咁啊，真係點見人咧？你話隻手嘅啊，嚟啦！哎呀，分開佢，跟住我先揸緊我波埋啦。點啊？嚇，冇嘢啦，流鼻涕啊！冇啊。換條底褲先。開始。哇！舊佬覺得我哋咁急，唔放好大熱啦。點解？梗係叫我哋做示範啊嘛。誒，你兩個嚟啊啱啦，我嚟示範。係咪啊？六合彩唔見中喎。咁我中咗啊！啊，係啊，喂，你中咗就走啦。翻嚟。中幾多獎啊？安慰獎。安慰獎翻埋去啦。李 Sir，李 Sir，食咗啦。嗱，如果想搶佢哋塊板呢，打佢哋隻眼就得噶啦喂。
哈哈，嗱，而家就表演一個就打兩個。一個打兩個好啊！誒，波子你過嚟，係我哋兩個就打你一個。真係啊！真係啊！係一個打兩個係嘛？嚇！一、二、喂，玩完呢樣玩第二樣好嘛？好啊！阿波子你過嚟。喂，我咧冇飛我噃。你又話你表演一個就打10個，同我教佢。哇！唔係你啊，問個內功震傷你哋唔好意思啊。我介紹全城首富李嘉誠俾你認識。李生，咁今次我嘅任務係乜嘢？派你入佢公司嗰度做卧底扮太子爺，即係扮佢。因為我哋收到情報，有人想標李公子心，佢爸爸又想佢喺度住落去，咁所以咧，我明，不過俾你講埋落去，即係叫你扮佢啦嘛，咁咪安全啲咯。爸爸，佢咁樣衰掂唔掂㗎？你13歲嚟我香港住冇人認得你，唔好穿煲嘅。攞張身份證嚟，唔該，俾張身份證嚟。由而家開始，你就叫做李澤使，而你就叫做林過雲。有冇個好啲㗎？楚原呢？都係林過雲。隨便你。我係咪一定要接受呢個咁艱苦嘅任務？冇錯，This is an order。仲有，由今日起，你嘅身份唔可以俾任何人知道，包括你女朋友在內。如果有任何人知道，你哋死俾我睇。係。我知啊！我死啦！佢知啊！唔使驚，唔使驚，佢做埋卧底。啊！誒，嗰10個咧，喂。好啊！誒！你真係要上深圳3個月啊？係啊，中港警察交換計劃啊嘛，有個深圳公安嚟替我㗎。咁我咪3個月都見唔到你咯。唔緊要啦，嗱，我有電話㗎嘛，你悶咪可以打電話俾我咯。而且你而家已經揾到份工啦。咁你自己小心啲啊！得啦，你煲個湯咪 fax 俾我咯。又有人送花给佘小姐啊？是啊。弱智啊！我跟你们说过100次、1000次了，女人一定要端庄，把扣子扣好。今天小老板要回到公司来，我们一定要给他一个非常好的印象。你的胸口开得太低了。不会吧？这怎么会低啊？胸口有没有吗？没有。没有？那这是什么东西？拉高点。还有，到厕所去包得像个木乃伊，再出来见我。佘小姐，有人送花给你。我知道，这几个月每天都有人送玫瑰花，怎么不送郁金香、小百合或者康乃馨呢？康乃馨都是送给老妈的，原来送给死人的，送你家来好不好？不用，拿去1人发1支。女人没有人送花是很丢脸的一件事啊。对不起，佘小姐，老板娘说你2个礼拜没有结账了。千万不要相信这种谣言啊！小心！不发火当我是病蛇！卓小姐，咩事啊？簽文件啊！聽講今日嚟嘅太子嘅李生咧，係你嘅初戀情人嚟㗎喎。算得咩啊？嗰陣時大家咁細個，佢瑞士嗰年係15歲，我13歲。哦，我仲聽講過啊，佢又高大又威猛，仲好靚仔㗎。乜而家仲興靚仔嘅咩？我興嘅。佢就到咧。你又知嘅？
如果唔係，你啲3樓都唔會開到嚟吐瓷啦。我間房啲冷氣壞咗嘛。我同佢係 puppy love， 事隔咁多年，佢都未必記得我。係啊。早晨啊，李生。早晨，早晨啊，李生。早晨，早。Jackie，呢個我仔李澤世，你哋好耐冇見面啦。你唔係李澤世？啊，你點知啊？唔係，佢係李澤世。佢仲係一個13歲嗰陣嘅。我係我唔係李澤世，我已經唔係以前嘅李澤世啊！我喺瑞士撞過7次車，斷咗對腳，駁翻之後矮咗幾寸，我仲支高咗個鼻，夾細咗個頭，睜大咗對眼。咁有冇啲乜嘢拉長咗啊？冇，只係整斷咗啲嘢，得翻一半長。唉，嘥料啊！而家得翻8寸。係夠用噶啦喎！你睇下，我以前啲頭髮長到心口，而家得翻一半咋。啊，你哋大家認識晒啦嚇。阿李生啊，呢位係？呢位唔使認識啦，係我新請嘅打雜，扶我埋位啦，仔。哦，叫你咩？好似唔係。弱智嘅你，跟我出嚟啊！多信宇，白頭佬，你話派埋多春雨嚟幫我做臥底，揾問成間寫字樓都唔見。得㗎，低頭。多春雨，你好興啊！你點知啊？你個頭出煙啊！白頭佬整蠱我，又話派我嚟揸飛，點知喺個屎坑度揸飛？帶我翻去嘆下冷氣啊嚇！唔得啊！我係太子爺嚟噶嘛，點可以咁 friend 啫？可以升我入寫字樓做職員，就唔使我喺廁所度啊！塞㗎，低頭，塞㗎，呢個唔夠手縮佢邊啊？我總經理你屎坑工唔可以咁 friend 噶。嗱，我試下嗱，唔好掂我翻我嚟寫字樓嘆冷氣咧，我打死我唔走。啊！有人嚟啊，走啊！做咩走啫？匿埋咪得咯。李生，咩事啊？冇，我斟咗杯咖啡俾你飲啫嘛。你杯咖啡唔啱我飲。唔係咧，李生，我沖咖啡啊，好叻噶，飲啊！我唔落奶喎。唔落奶咁我沖個杯，我幫你抹翻下。嚟啦！我自己得。係呢，李生啊，你有冇女朋友嘅啫？有。哎呀，咁就最好咯！我最中意男人有女朋友嘅，等人唔使負責啊嘛。咩聲嚟噶？吓？哦，冇。你而家坐緊張凳咧，我喺日本訂翻嚟嘅。係咩？會出聲噶。係啊。係，如果你輕輕咁坐落去咧，佢就會鞋鞋聲咁。係啊，我試下。係喎。大力蹬落去咧，佢就會大聲咁慘叫喎。係咩？好玩啊，好玩啊！仲有啊，如果你掃下佢咧，就會有意想不到嘅效果。係啊。開心啊，嗬！好開心。開心啊，好啦，你可以翻出去啦。啊！我唔啱你嘅，我係一個絕對負責任嘅男人。走咪走，不過唔好話唔提醒你啊！呢間 office 絕對唔容許有圓形嘅嘢，尤其是月圓嗰晚添啊！點解？呢啲又冇人知啊，係卓小姐定嘅規矩嚟嘅。聽講佢一見到圓嘅嘢，行為就會變得好唔正常噶啦。Jessie。咦？我諗呢杯咖啡啱你啲啊！有冇咖啡？
我唔飲咖啡嘅。係咧，12年前嘅嘢你記得個嗬？咁耐啊？印象好模糊，我記性好差㗎。係咩？啲咁深刻印象嘅嘢，你都會忘記？我哋拍咗咁多年拖，你冇理由唔記得噶。我以前覺得你好英俊瀟灑、高大威猛噶，而家矮咗少少，唔緊要啦，最緊要你記得。記得，我記得噶。咁你記唔記得第一句說話同我講咩啊？吓？嗨，你好嘛？Hello， 貴姓啊？我今晚請你食飯。今日天氣真係好啊！我送你翻屋企。唔係啊。你受唔受溝？你係話我好有氣質，好特別，同第啲女仔唔一樣咧？咁你唔記得？咁嘔心嘅嘢都講得出嚟？咁算啦。你唔記得咗第一句，咁你記唔記得最後一句？你臨走之前同我講乜嘢啊？喂，成日都係有我講冇你講噶。喺嗰晚深夜喺淺水灣漫步，你記唔記得講過啲乜嘢啊？嗰晚喺淺水灣。我哋行入咗沙。我要去廁所。等我翻嚟結婚。有冇食避孕丸？唔係啊，你係話要翻屋企睇《歡樂今宵》，咁你就走咗啦。咁你而家想點啊？我要同你一齊睇《歡樂今宵》。救命啊！係。頭先發生咩事啊？冇嘢。做咩啊？我一定見到圓形嘅嘢，梗係你。你頭先係咪吹波？係啊。你做咩要吹波？我係中意吹波噶嘛。我警告你啊，你以後唔好喺我面前吹波，亦都唔好俾我見到圓形嘅嘢，唔係反面。係啊，佢一見到圓形嘅嘢咧就發姣噶啦。我就唔同咧。你見到乜嘢都發姣啊？唔係，我個人高貴、大方、溫文。張凳會喐嘅，張按摩椅嚟。幾盞鬼喎！一齊按啦。唔係啊嘛？喂，點解唔喐嘅？俾你坐壞咗咯。我想諗下嘢，你出翻去。你做乜諗嘢喎？你咁多諗頭嘅。公司交咗咁多嘢俾我做啊，成10幾億生意喎，唔諗又點得嘅咧？咁你要我嘅時候 call 我。既然係咁樣，好啦，我就約你2月30號。係啦，2月30號啊。係。 2月30號。約字。哇，你點啊？點啊？又流咗鼻涕咯，換條底褲先。石主任，有人喺房等你。求啲。哦。小姐嚟咗啊？點啊？係咪決定嚟幫我手啊？我同波子商量過噶啦，佢都同意我出嚟做嘢。佢係你邊個啊？你做咩都要問過佢嘅咩？你同佢行咁耐啊，我約佢出嚟，佢有邊一次蒲過頭嘅？唔好咁講啦，撞唔啱啫。撞啱。多真嘢。邊位？乜你喺度嘅？點解喺度㗎？咩識佢㗎？佢係邊位啊？我表姐啊，佢係波子嘅拍檔啊。吓，佢係識波子㗎？識埋啲咁嘅人啊，成日恰我表妹。表姐未見過佢㗎，入嚟啊！我要做嘢喎。入嚟先啦。我睇佢啊，蛇頭鼠眼，成個鹹濕佬咁啊，個拍檔都唔分好得去邊啊！唔係，唔同㗎，好唔同㗎佢哋。使乜講？我又老實又有型又斯文又大方啊！喂，點解你喺度做嘢嘅？吓，我冇，我退咗休冇嘢做，所以咪就喂，你點解咪喺度出現真？我表姐叫我喺度做嘢啊，我哋咪可以一齊做嘢。唔得，呢度好唔方便你㗎，唔好。咩唔方便啊？老細請秘書，我表妹咁叻啊，至啱㗎。
仲弊呢度嘅太子係色魔嚟嘅，佢隨時會飛嚟你嘅，唔喺度做，唔喺度做啊！色魔嚟嘅。表姐啊，我可唔可以留喺度啊？喂，波子爆大鑊啊！立支箭隊，立支點解啫？起身。呢位係我表妹阿信啊，係我哋公司老闆李澤世先生啊。你係咪有個孖生兄弟噶？咩話？係咪有個孖生兄弟啊？咩話？係咪有個孖生兄弟啊？喂，你講咩啊？佢問啊，李生有冇孖生兄弟喎？哦，冇孖生兄弟。冇啊！冇孖生兄弟啊！乜有人好似我咩？好似啊！你講大聲啲啊，人哋聽唔到噶。嘿嘿。真係好似啊！你個波子指人哋，如果佢有人哋1/3咁有型，1/8咁企理，1/1000咁靚仔，你都執到啦。好似啊！係唔知？啊，李生，你 book 嗰兩個揼骨妹嚟咗啦！唉，真係好波好咯啊！咁快？李生，你用完唔啱我上上啊嚇！行快啲啦！喂，走咗啦！呢度係你爸爸公司嘅宿舍，你可以喺度住住先。我會盡快揾地方搬噶啦，但係家陣呢，你就記得尊重我嘅規矩同埋習慣。嗱，你記住啊，我唔可以掂到任何圓形嘅嘢啊嘛，初一15啊嘛。你屋企真係咩圓形嘅嘢都冇？哇，咁都得？喺邊度買㗎？起過嘅？冇啊！我想飲可樂。我想食橙。Marianne。Yes, Mom。嚇？Orange。Mom。你係邊個啊？哎呀，Mom，我個姊妹返咗菲律賓，我嚟替佢做嘢。算啦，係我正。唔好講咁多啦，翻入去做嘢。係，Mom。Sir。sorry Sir。你傷到上唇嘅 ？Sir，前幾日我做工唔小心，俾粒波子單到個鼻，sorry Sir。Marianne， 你點證明你係菲律賓人啊？不當你啊波子啊，不當你啊波子，不當你個波子去食屎。哎呀，唔好煩啊，翻入去做嘢。Yes, Mom。哎呀！哎呦！你干什么啊？你干嘛打我的右脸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你记得我的右脸比你好看，对不对？嘿嘿，你笑你自己啊！我笑你。我告诉你啊，你千万不要用我的名字去轻薄 Jackie。我告诉你吧，我怀疑这件 case 跟 Jackie 有关，行不行？哦，你侮辱 Jackie，我去揭穿你。东西掉了。谢谢。哎呀！拜托，不要那么吵好不好？听说这间房间是我的。你做乜嘢啊你？做乜嘢？我嚟打住家工啦，順便睇下有冇人做咗啲對唔住阿信嘅嘢啊！你唔好摁住先啦。你知唔知我而家吐緊佢料啊？吐佢料？
佢一掂到軟嘢就會翻口。唔係，唔會乘機播夢喎。啊！做咩個天黑晒啊？收衫啊！收衫啊！對唔住，我放屁。做咩啊你？冇做面膜。男人老狗夜媽媽做面膜，真係過分。Kiki，睇下。做咩啊？冇嘢諗。喂，啲眼呢？嗱，仲有個大肚腩。你吹得脹咩？你兩個搞乜鬼啊？發神經！吹唔脹啊？亂嚟啊！唔好對唔住阿信啦，嚇唔好亂嚟啊！唔好亂嚟啊！Jessie， 我真係好中意你噶，你知唔知啫？你知唔知你係我夢中情人啊？我知。誒，你有冇同第二個講過呢啲嘢啊？傻噶你！你唔信我講啊？快啲除衫啦，我幫你除下嚇，快啲啦！唔好嚟，快啲除我知我見衫過你，真係冇。係啊！你这个衣冠禽兽，现在还能说那么老套的对白啊？你是？你真的认得我？你是？没错，我就是。你好丑啊 ！Mary， 快点把他赶出去！什么 ？Jackie， 来，我帮你脱衣服。你要先告诉我，你到底有没有说过？啊，快点嘛！不行，你要先告诉我，好不好？小姐。哎呀！大車身。Hello，你宅醒性格。哦耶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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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驕傲。抬佢出去啊！唔該。係。啊！做咩無端端打起柔道上嚟嘅咧？佢唔知個樣似啊，連打柔道都好似啊。係？你咪話你個男朋友嘅電話可以揾到佢嘅？而家打？做咩無端端打俾佢啫？打啦！打啦！啊，李生，一份文件要你簽，好重要嘅，簽咗佢啊！哦。喂，波子啊，我係阿信啊。信啊，咩事啊？我而家做緊嘢唔得閒啊，遲啲再揾你啦。我都同你講咗，唔使擔心咯。你有時間會揾你噶啦，係咁啦。波子我，拜拜。係咪你男朋友把聲嚟㗎？梗係啦，我男朋友把聲係最好聽嘅。好彩過到骨。黐唔好啦。你
真係覺得我咁似你男朋友咩？睇落又唔係好似啫。啊，係李生，其實咧我仲有件公事咧想同你傾傾嘅。啊，放咗工梗係要 relax 下噶嘛。嚟，我哋坐低。坐低慢慢講啦。我最中意同啲員工加深了解。其實件事就係咁嘅。其實呢件事咧就係公。公事啊，放低啦，我有嘢同阿信講，你行開。其實你男朋友算得乜嘢啊？係嘛？佢點同我比？李生，我仲有支筆唔記得俾翻你啊！如果你想升職加薪，就即刻同我消失。好啊。阿信，如果你今晚肯留低陪我，我一於就加你人工啊！多謝，邊等等咯。你會後悔啊嘛？或者可以私人留低陪你一晚嘅。慳啲。再見。點解公司嘅聯歡 party 揾人哋屋企搞？你爹哋咯，諗埋啲縮數，又多一肚水又食唔落嘢，經濟實惠，佢老人家又多嘢睇，年年都搞一次㗎。租鹹帶錢慳翻。咦？嗰個咪係你嘅？你同佢好熟㗎，由細打交打到大嘅咧，你唔認得佢啦？喂！嗨，哎呀，點啊？咩啊？認唔認得我？唔記得我啦？唔係好認得。你澤使啊，由細同你打交打到大嘅咧。喂，你以前冇咁好打㗎喎。我個功夫嚟啊嘛，見翻你真係好啊！喂，你仲記唔記得我哋以前學校三劍俠嗰陣時啊？梗係記得啦，阿咩啊嘛，嗰次我同你孭佢啊，佢爭啲想孭翻隔離班個咩啊，哇，嗰個咩啊成日發啲惡上嚟孭到我哋隻咩嘢咁啊，你記唔記得？咩啊？咪咩嘢咯？你嗰次孭到咁大鑊，我哋成班一定幫你孭翻個咩 Sir 噶嘛，結果咪咩咯？我哋成班去盡孭噶啦。係咩？梗係啦，唔係咩啊？仲有啊，嗰次你孭完佢之後，仲翻轉頭話孭佢喎，我而家仲興緊咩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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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於咩啦？嗱，你而家企喺度孭下，我就嗰邊孭。係。佢講咩啊？哦，佢咩？係飲唔飲嘢啊？好啊。唔飲啊，唔飲我飲。飲唔飲嘢啊？唔飲我飲。喂，飲唔飲嘢？飲有嘢做咩唔飲啊？我問你哋飲唔飲嘢啫嘛，又冇話俾你哋飲啊！啊，簡直不知唔知。喂，咩人嚟啊？喂，你記住啊，一陣遊嗰陣時記住睇住我啊！你知我唔係幾識得㗎啦。得未啊？表姐啊，我件泳衣好似唔係幾啱身啊。出嚟睇下點樣唔啱法。今晚去睇戲啦。好啊！哇，犀利啊！出邊波濤洶湧，中西合璧，個個都好夠 size 㗎。我哋要頂得住先好啊，知冇啊？哎呀，你仲着住件衫做乜嘢啊？
喂，你都唔少嘢啊！你出嚟等我一陣啦。哦。好啦。Oh my god！ 哇！似個超。唉，咁勞氣做咩啊？飲杯嘢先啦。唔飲啊！啊，你唔飲我飲。你話冇理由當我係最低級職員噶嘛？話晒我都係文員啦，比一般清潔工人係高級噶嘛？你睇下佢啊，摸手摸腳搏殺大懵啊！唔係啊，咩唔係啊？你自己睇下。揀幾輪啫嘛？咁咪咯。咩話？哇！有冇搞錯啊？哇！波住波幾件衫喎。喂，邊度啊？嚇！哎呀，知男怨女，哎呀！喂，唔係嘛？我睇唔到嘅。簡直係欲火焚心，哎呀，死嚟死未，唉，乾柴烈火冇嘅對狗男女啊！喂，你對眼有事，我對眼有事啊？你同我對眼都冇事，呢個世界就係咁啦。任何事講得10次8次咧，冇事都變有事。乜你個票股生嗰度嘅？唔係啩？哇！放味添，兩夾臭。臭臭地喎。喂，大佬，今日咁大場面，唔好搞到震乖地得唔得啊？睇嘢啊！驚啦咩？啊！嗱，冇咗啊！打出嘢！喂！小姐，喂，睇下點？犀利喎！睇唔出你身材咁好㗎喎。死人嚟㗎，唔好亂嚟啊！有冇睇過 show 啊？咁樣自己人咯，喂，呢邊都係自己人嚟㗎，唔好曳啊！殺埋我，喂！啲衫好靚，好抵嘅，你睇下。喂！太子，真係玩得好開心啦！好啦。打過你啊！阿爸，我已經盡力㗎啦，唉，點知你救咗張輪椅喎？唉！咩事啊？做咩事咁開心啊？你下次都你咁耐就救大家救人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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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衝嘢嚟嘅啫，唔好啦，真係冇想非禮我，終於都有人想非禮我嚟啦！我幾高啊！佢唔游水啊？唉，老豆，屌你良家婦女交到跌落水，你都算經典啊！靚仔，你就喺邊？我係啊！你係？哎呀！哇！撳低佢！我係啊！你係啊嘛？係咪？係，唔係啊！喂，咪住，咪講真話就唔使打先，照打！哎呀！哎呀！走啊！哎呀！我要告佢保護不力，令我身體受到創傷。我要做翻你侄仔，炒佢啦！喂，你簡直係不仁不義、不知廉恥、人面獸心、社會敗類！冇咩啊？人面獸，阿仔，如果唔係佢扮你嘅，你一早俾人捉咗，而家分分鐘瓜咗啦！
係啊係啊，啊你直情係英雄本色虎膽龍威超級警察。喂，條數唔係咁計噶噃，佢一日到黑佔有晒我啲女朋友，搞到 Jackie 咧睬都唔睬我，點計啊？喂，咁你即係淫賤警察、姣犯人、性愛臥底、齊齊卜朋友妻咪走雞啫喎！Jackie 冇打合圖話一定要嫁俾你噶喎仔，你呢幾年喺外國冇女朋友咩？或者人哋真心對佢咧？咁啊有可能，有可能嘅。你仲有咩戲尾未講啊？李生，啲綁匪而家好心急嘅，要一網打盡，我要食山街毒老虎。咁即係點啊？我危險啲咯，我繼續扮李澤使，而且變本加厲，日日出去蒲，有咁樣得咁樣。你綁匪對付我，我反對，反對無效。照你意思做，唔係謝主隆恩。你阿爺，韋小寶。喂，你個個禮拜都唔出街㗎？我一個禮拜先放一日假，就梗係要做自己嘢啦。好似你咁日假期啊？哇，3萬幾蚊！係咁噶啦，而家消費咁高，買下嘢都唔止啦。係你誇張啫，如果唔係下去啲貴地方啊，5蚊都可以玩一日啦。5蚊？個5蚊？你話5蚊帶我玩一日嘅喎，而家又做善事？跟我嚟啊！Thank you. Bye. 其實你看上我，我也看上你，偏偏不甘心酸，還要參加心裏互相摸索的遊戲。其實你愛上我，我也愛上你，偏偏羞於心裏，卻越不知不覺地猜測對方。其實你看上我，我也看上你，偏偏不甘心酸，還欲參加心裏互相摸索的遊戲。其實你愛上我，我也愛上你，偏偏羞於心裏，卻愈不知不覺地猜測對方。前來白見我，叫我再約我，氹我，愛我，不必收斂。我的心肝寶貝是否今晚不來了？留待我去約你，對你說愛你，開心地相一起。我想公開一切，讓雙方了解。求以後在兩心裏是永不變的真愛，我知情切絕無障礙。而愛彷彿萬個海，一湧入來，請接受我，不准意外。就嚟冇噶咯喎，仲有2個鐘頭先夠一日。點啊？喺度睇人溜冰啊？有計有計。
要打我打。差佬，喺度，咪走！你好嘢，你冇嘢啊嘛？點啊？出去。喂，姐姐，姐姐，做咩唔睬人啊？喂，姐姐，喂，姐姐，好波喎，一齊去卡拉 OK 啦？望咩啊？我同佢講啫嘛。哎呀，死靚仔啊！口前得你咁交關，你唔好翻去講你阿媽個波吓。係又點啊？係又點啊？你好即刻消失啦！如果唔係連張都指埋你嘅衰仔啊！指你包皮啊！嗱，話俾你老豆知啊，連包皮啊都指咗你嘅。呢啲咁嘅死僆仔啊，毛都未出齊啦，使驚佢？你又係嘅，咁淋做咩咧？咁人哋係淋噶嘛？唔得，你咁淋啊，遲早一定俾老公恰鬼死你嘅。咁啦，我一定要訓練到你好似我咁掹料嘅。行啦。哦，男人，你的名字是卑鄙。波子就唔卑鄙啦。你講乜嘢啊？你梗係俾人食嗰隻豬啦，係嘛？我都食咗佢隻狗啊！干你吧！干你吧！这个干字啊，要念得重一点。你奶奶个熊！你奶奶的熊！好，再跟我说一遍，混蛋王八蛋，干你爸！你奶奶个熊！混蛋王八蛋，干你爸！你奶奶的熊！睇下你啊，鬼佬都識講啊，你唔配做中國人啊你！唉。好踢！我踢！我踢呀！我踹呀！我打！你唔係喐嚟喐去啦，阻住我睇公仔書啊，衰仔！喂，姐姐，認得你對波喎，幾時去卡拉 OK 啊？細路，我認得你條啫喎，吓打唔夠啊！叫你老豆嚟見我。我就係佢老豆啦，幾時去卡拉 OK 啊？叫佢阿爺嚟見我。我就係佢阿爺啦。點啊？幾時去九龍塘開房啊？又唔見家咗，唔好埋嚟啊！剪長長啊！想冧我哋真沙膽啊！放我霹靂雷電拍。打出人命！打出人命啦！夠啦！哇，猛啊！你派嚟嗰個臥底神探真係勇猛，
又打走啲綁匪啦。喂，佢係我哋成班伙計之中最渣嘅一個啊！如果俾我出馬，一早就捉晒成班綁匪啦。李生，有人送盒嘢嚟話 urgent 交俾你嘅喎。俾砸死嘅喎。誒，真砸死定假砸死啊？哇！真係砸死啊！爸爸，爸爸，阿醫生，點解李生唔喺度啊？喂啊！喂，點解教成咁嘅？炸傷之後啊，李生一直神志不清，以為自己一隻驕傲嘅狗喎。我哋上做下都俾佢搞過晒㗎啦。驕傲嘅狗？你生得乖啊！啊！又真係幾驕傲啊！炸縮咗，一睇就知啦。喂，阿爸，你認唔認得我啊？砸死啊！砸死啊！哇！咁都得乜嘢啊？喂，好核突㗎！喂，唔好，唔係啊，想亂嚟啦，頂你㗎！好走啊！李 Sir， 誒，我而家唔係打橫嚟啦，我係行俠仗義黑玫瑰啊！嘿嘿，乖，打橫嚟仲衰過李嘉誠咁喎嚇！一睇就知啦。你又知？此乃本人嘅 partner 神犬拉西。今日我哋行俠仗義，喂，過咗寶珠同芳芳未啊？未啊，唔係，曳！醫生，其實佢哋有冇啲醫啊？哎呀，仲當我疏嘅添係嘛？拉西，洗佢！快啲嚇！誒，客官慢來，欲知後事如何，且聽下回分解。哇，嗱耶！哇，你都見啦，我哋盡晒力㗎啦。喂，諗下話時話呢條友都唔知係咪醫生嚟喎？會唔會好似李嘉誠咁都係 short 嘅咧嚇？喂，咁家陣點算啊？嘿，波子，哇，金毛你發達啦！坐。嗱，警察部炒咗我哋兩個魷魚啦，你而家揸住晒李澤使嘅證件啦，警察部冇人知道你扮緊李澤使喎，而家連李嘉誠都疏埋，哇！你而家名正言順做李澤使，有成幾十億身家，發啦呢次！你亂噏咩啊？咩亂噏啫啊！嗰條友就算話自己係李澤使都冇人信啦，係嘛啊？哦，仲唔俾我聽到你兩個講乜嘢？想夾埋嚟謀我份身家？等我拆穿你兩個，拉兩個坐監。喂，做咩拉我哋坐監啊？咩唔得啊？逼我有錢啊？我仲要屈你兩個啊，溝我啲女咩啊？咩啊？喂，全部都是辭職信。現在公司除了你跟我，都被日本公司挖走。李生，事實上日本山田公司俾我哋條件好優厚，所以我哋決定集體跳槽。你一定要諗辦法說服佢哋改變公司現存嘅所有缺點啊！等我嚟，各位，我呢就係總經理旗下嘅金牌臥底天王，我個綽號呢就叫做屎坑威龍。我呢就喺廁所臥底好耐啦，所以各位喺廁所度嗰啲屎橋呢，我都一清二楚。今日呢，我係代表太子爺呢就宣佈佢嘅計劃。太子嘅意思呢，就以後加每位人工300%，另外以後返工放工呢都有 Benz 車接送，同時呢，就每人有一層2000尺嘅洋樓嚟做宿舍。公司所有男職員嘅跳舞錢、叫雞錢呢，全部入公數。各位認為點呢？講大話！齋喎，咁都俾你哋估到？喂，正話我覺得好誠懇噶咯。各位，佢真係講大話，我唔會好似佢咁講。我相信大家出嚟做嘢都係有理想，唔係想揾公司着數，而係想同公司一齊成長進步。你講晒啦。我唔會加你哋人工，亦都冇 Benz、no house。我只係希望各位可以留低，每日同我一齊努力，改變公司一向不良嘅形象。我應承你哋，到咗年尾嘅時候，我
我會將公司50%嘅盈利攞出嚟，分俾你做花紅。至於有幾多咧，就要靠大家努力。好。哎呀，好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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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喂，其實我教佢咁講嘅。李生，你係咪認真㗎？我可以即刻同你哋簽約，希望大家相信我。如果係咁啊好啊，我哋簽得過啊。唔得，你有咩權話唔得啊？我炒你都得啊！炒我？你有咩資格可以決定任何嘢啊？你估你真係太子爺？你真係李澤使啊？其實我先係李澤使啊！咩話？你係李澤使？係，我係李澤使啊！靚仔，唔好亂認啊！我逼你㗎。得，喂，有咩證據啊？有。呢張相就係我2歲半嗰陣同我爸爸喺11米半游水嗰陣影嘅。呢個脆咗我個 BB 就係我啦，我先係李澤使啊嘛，佢係假㗎。我是嗎？你是？是啊。好，我問你幾個有關爸爸的問題。問呢？爸爸穿幾號鞋？多少顆假牙？幾寸腰？穿什麼色內褲？啊？第一個碼子叫什麼？有沒有範圍啊？沒有。最後出事的時候，他說過什麼話？我要火葬。不是，碼子重點。別忘了買 Playboy。對呀，對是對了啊，可是來不及了。臭小子，敢冒充！哎，別打我的右邊臉！別送我去龍華堂啊！我是李澤钜小老闆的。哎呀，早就該把他給。哎，各位同事，我決定不跳槽到日本公司了，希望各位同事跟我一起留在這裡幫小老闆開拓公司業務。我不同意！了解你搞什麼？我不滿意他那些條件。那你想怎麼樣？我想。你這臭娘們，礙手礙腳的，豈有此理！進廁所。進就進，來出來！不許欺負我表姐，她會欺負我。來啊！進廁所。看你，走。他們不會有事吧？跟你去看看咯。哦。哎，好了好了，沒事沒事。我慘了。哎，你們在裡面幹什麼？哎，你們不要進來啊！哎，你們幹嘛？我們在講薪水啊。講完了沒有？快出來啊！好了好了，就好了。哎呀，再多講會兒了。哎，沒得談了。我已經改變主意，不跳槽了。你們不要用這種眼光看我們啊！我們剛剛談一些很正經的事啊，是不是？哎，像這個什麼打字機啦、影印機啦，另外還有電腦軟體啦。對，應該安排大家上才物要換新的啦。對。Jessie 啊，好消息啊！我哋呢2個月嘅盈利達到40%，到年尾會達到70%添啊！咁真係好消息喎！Jessie，你成功咗啦！我知我冇睇錯人。其實全靠你幫手。波子啊，喺深圳做完嘢未啊？未，好忙啊！我唔理你有幾忙啊，你係咪一定要落嚟啊？吓！我公司喺卡拉 OK 開 party 啊！阿信啊，唔得喎！唔得，唔得都要得噶啦！我已經放咗你上去2個幾月咯，我唔理你啊！如果你唔落嚟嘅，就以後都冇落嚟。阿信啊，點解你成個唔同晒嘅？如果你唔落嚟嘅，唔知我唔同晒，連我男朋友都會唔同埋添啊！後晚7點鐘，朱古力卡拉 OK 係咁啦。You and me, I love you. You and me, 永遠不分開。人呢？上廁所了吧？哦。哎，再放下一首啊！不像是上廁所啊！小波子啊，仲未尾嚟到擰甩你個頭。你係波子？李生啊，你男朋友仲未嚟咩？未啊。咁啊，我入去揾 Jackie 先。是但啦 ，Jessie。請問你知唔知阿信喺邊度咧？你係信男朋友啊？係啊，我係波子啊。係。你同 Jessie 一模一樣樣嘅。Jessie。唔緊要啦，我幫你揾阿信啦。唔該。阿信，幾度做咩啊？
你男朋友喺入邊等緊你啊，仲唔入去？係。行啊！波子啊，阿信佢嚟咗啦。呢個李生嚟㗎。你見唔見阿信男朋友啊？波子。係啊係啊。喂，話時話佢真係好鬼似我啫。咁喺邊啫？我見佢入咗廁所。陣間再搶到隻第4晚心情好啦！啊！喂，多春怡啊，幫我入廁所揾波子啊！不如等我入去揾佢。係啊，幫我揾啊！去得唔得啊？唔得！哎呀，就話正版啦，得得得得！死啦！喺邊度揾到個波子出嚟得㗎？嗯？唔知剃咗啲鬚唔知得唔得咧嚇？唔似喎，咁靚仔，唉，冇法啦，唯有出去話佢聽話波子走咗啦。哎呦，咩話？今日我都要洗雪尋冤，等大家都知道我係堅嘅李澤使。哼！哎呦，哇！白痴㗎，咁劈我一張會暈啊！好似黃飛鴻啊！死啊你！喂，哎呀！好，剝光你衫，當你係波子出去頂住一陣先。哎呀，你哋喺度做咩啫？嚇！我唔阻你哋啦，我出去幫你睇水啊！啊，多謝多謝多謝，唔好客氣啦。幫我咩人啊？幫我同佢搞機啊！喂，整乜鬼啫？去廁所去咁耐㗎？係啊。啊嚟啊！喂喂，弊啊！波子喺邊俾人打暈咗啊！哇！哇！真係波子嚟喎，快啲送去醫院啦！啊！一定唔係波子，波子都唔着孖煙通嘅。喂，佢塊面腫成咁，你冇理由知道佢係波子㗎。我知，波子好多鼻屎嘅，打住佢係鼻屎飆埋出嚟啊！你唔信啊？我打俾你睇下嗱。哇！好大粒鼻屎啊！佢一定唔係波子。佢有臭狐㗎，波子冇。冇錯，波子喺度。呢個色魔頭先喺廁所及嘢，好彩俾我見到咋，咪打低佢咯。誒，帶佢翻差館先講。唔使啦，多春雨你帶佢翻去啊！唔得嘅，唔得嘅，我都要翻去睇睇啊！唔得啊，起碼陪我唱10首歌行。唔係啊嘛。行啦。喂，咁呢件嘢咁點啊？啊唔係啦，掟翻入屎坑先講啦。誒，請問見唔見李生？見喎。我都唔該。見唔見李生啊？唔見喎。我攞嘢飲，打定歌先啊！好啊，咩歌？鳳閣恩仇未了情。好嘢！你去咗邊啫？等咗咁耐啊！我喺房度同人唱歌咯，唱2句要翻入去噶啦，一陣同你再唱歌，好冇？青沙。喂，快啲啦，到。想嚇死人咩？點啊？有冇機會落手啊？冇啊，佢都唔知幾忙，係咁鼻拎蘭咁換衫，同完卓小姐唱，一陣又同嗰個信唱，冇啊。佢想一腳踏兩船？似啦。佢咁好打，我哋捉佢唔到啫，捉佢2條女咪一樣，到時唔會少你一份嘅。年年拜拜，我哋知冇氣啦。冇氣？你喺深圳做咩嚟啊？冇氣？唔係啊，我要喺海關尾關之前翻上去啊！好啦，邊個打俾你啦？哦。喂，博子，做咁快㗎？死食我！我話你澤使啊！哦，點啊姐啊？冇點你啊！你嗰個波子啊，喺嗰間房度換衫扮李澤使，即係扮我啊！其實係同一個人嚟㗎，你信我啦。
你唔信過去睇下？過去啦！你一入去都冇用啦！死人頭啊！嗱，擒賊係先擒王，你應該話俾卓琪聽，波子啲咁嘅衰嘢，等佢兩頭唔到岸，弊計就唔會得逞。你話呢條橋夠唔夠毒咧？超級大鼻屎！多謝晒，好聲行。多謝晒啊，多謝。出奇，我想走先，我要翻去睇埋幾份文件，聽日開會。咁好啊，我送你搭 lift。好啊。行。出奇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你講啊，講啊，咩事啊？你講俾我聽。喂，我聽日先同你講。你聽日嚟搵我同我講啊。哦。做咩啊？唔記得帶鎖匙啊？唔係，我哋入去啊！嚟。我知李生入咗醫院，你唔開心啊嘛？今晚我煮飯俾你食啊！出奇。我未煮過飯俾男人食㗎，嗱，有好多嘢食嘅，豬扒啦、牛尾湯啦、炒芥蘭啦，好好味㗎，整個流口水飲睇下。出奇啊！都唔好玩㗎。喂，你唔知女人化妝同埋煮飯都唔中意男人望住咩？有啲嘢我要同你坦白講。我冇興趣知你以前啲嘢喎。我其實唔係你以為我係嗰個人啊！我哋13歲分開到而家，梗係有啲變噶啦。我冇諗過你係處男喎。我根本唔係你擇使啊！哎呀，幫我手指甲添。我根本唔係你擇使啊！我係假扮噶。我係一個臥底警察，係李生叫我扮佢嘅仔，因為有人想標佢個仔心。喺公司成日俾人打過 office boy， 佢先係你擇使。我身份證，我叫波子。你個新女秘書阿信，佢係我女朋友。我已經喺你哋之間講咗太多大話。所以我唔想再講落去。對唔住，我呃咗你咁耐。出奇，你喊啊？我唔係喊啊，係人知洋蔥都會飆眼淚噶啦。你唔好以為我為你喊啊，我根本都未中意過你。我根本就唔可以暴露身份，我已經決定翻去辭職啊！希望你幫我保守呢個秘密。你仲當我係朋友啊？當。你今晚仲可以同我一齊食飯㗎，不過你煮。我要翻差館，多謝你原諒我。點解我做人咁命苦？點解我做人咁失敗先得噶？唔好喊啊！深呼吸。唔得嘅，係啊，做運動。
2, 3, 4 1, 2, 3, 4想唔喊都唔得啊！唔好喊啊！幫助自己咯，食嘢越肥越好，食好多嘢，食晒雪櫃所有嘅好嘢。點解家陣我都唔開心嘅？開門啊，死八婆！如果唔係燒咗呢間屋㗎！唔係嘛，你好猛料啫。唔信啊？信。話你知啊，死僆仔！如果波子唔喺裏面呢，我就剃光你個頭，勾跛你對腳，將所有手指塞落你鼻哥窿度。我鼻哥窿好細啫喎。你唔信啊？信。唉，阿信。喂 ，Jax 啊，砸死認唔認得啊？行開啊！打得到呢條打，仲係有俾面，有冇搞錯啊？波子，唔該你規矩少少好唔好啊？我嚟搵男朋友㗎，你精精地交翻佢出嚟啊！唔係一個踢到你鼻屎飆埋出嚟啊！睇唔出你變成咁，睇唔出咧，我個睇唔出你係叫人哋男朋友嗰啲人啦 ，cheapy。波子，你快啲躝出嚟啊！唔係逐條腳毛掹晒你嘅，黐上你眼眉毛度㗎。佢扯咗啦，唔該你都同我扯啊！哼，你話扯就扯啊！我嚟踢鬥㗎，單拖上嚟已經好俾面你㗎啦，溝我條仔點計數先？唔好喺我度食煙啊吓！我咁冇話俾條仔嚟溝落，你又溝？我本來都冇諗住同你爭㗎啦，你咁野蠻係嘛？好，我就溝到佢迷迷惘惘，然後撇甩佢，等我冚攤埋牆死，大家唔好要啊！扁踢踢點溝啊？玩遊戲機嘅 joystick 好玩過你啦。咁你呢？多嘢玩啲。我淨係知你假嘢多過我啫。你講咩啊？講你壞話。你兩個都咁好玩啊！收聲！你哋係邊個啊？壞人啊，男壞人啊！你隻手喺邊？到佢咪係咯。嚇！係啊，我係啊。上次係點我哋而家辦公室點兩條女，喂，唔打得少啊！喂，俾佢！喂，唔好打！哎呀，唔好打啊！大佬啊，打完又打㗎，唔好打右邊得唔得啊？冇所謂啊！唔該晒啊！唔使客氣，同我打完左邊又打右邊。你們不能再打他了。無所謂了，你們說出李澤熙在哪裡，我就不打他了。大哥，哦，你是說戴眼鏡的那個啊？你說什麼啊？那個是我男朋友。不要廢話，兩個女的也給我帶走，不怕他不出面。多春雨，我找了你好久，你知不知道？大飞，把小的全部带出去，晚上没什么事不要回来。老爸过了今晚自然会找你们，收到了没有？哦，收到了。好，我们快走了，走走走，动作快点。快点，快点。哎呀！老爸！哎呀，儿子，快點走啊！這裡好危險啊！快走！哎呦，好爽啊！哎呦，再用力一點，用力一點，用力啊！哎呦！士多啤梨。哇，會嚟嘅。好辣啦，欲火焚身啦！唔好咁差啲香檳啦。仲有咩食？辣女蝦嚟嘅。啊！唔係辣咗蝦嚟嘅，啫，唔係啫，唔係啫，咩㗎？大佬，你使唔使借啊？我淨係想知你個靚仔拍檔喺邊度。哼！
就算我犧牲性命，我都唔會出賣朋友。冇你好中意食嘢啊嘛，我請你食。跟住，事到如今，我淨係想知道你係咪真心愛我？係。哦，咁你同我食咗佢。我食齋㗎，你唔好客氣。哦，呢個愛情騙子。你唔好埋嚟啊！我以後都唔睬你。喂，春 Sir， 大鑊啦！班綁匪捉咗阿信同出奇啊！要報紙即刻去金山藤倉換人啊！呢個炸彈兩邊電極一壓住就唔可以分開，如果唔係就會爆炸。打住佢！點啊？攬實啲啊！喂，你哋唔攬實啲就會炸到粉身碎骨。好一對亡命鴛鴦，攬實啲啊！使唔使咁聽佢話㗎？大佬，大佬，你條女喺度做咩啊？唔知啊，及實啲啊！想做條僆仔就靠佢哋噶啦。得啊，放心啦。你係邊個？兩條女咧？咩女啊？大佬，咩聲啊？玩我！你係咪差人啊？唔多似喎！救命啊！左脚，左脚，右脚，右脚，停了，停！哎呦，我不要看，不要看，两眼不要往下看啊，不要看，不要看，不要笑啊！不要笑了，冷静一点。我们现在开始唱歌，跟着节奏往下跳啊！来，预备起啊！哎，大北京，大北京，大北京啊！我坏手了。我们俩划着船儿在河。哎呦，你这很幸运的，一点伤都没有受到哎。没受伤，这么好。哎，好好起来，哎，起来，哎呦。喂，波子啊！喂，好大鑊啊！你兩條女俾人捉咗去啊！佢哋要你金山藤廠度換人啊！我即係去。喂，未講完啊！未講完啊！喂，點啊？你邊位啊？你老母啊！行得娘親，又。阿信 ，Jackie， 波子，唔好過嚟啊！喂，點到你出聲啊？我做大事，你做細。波子，唔好過嚟。殺咗佢兩個，唔好理佢哋啊！抌低上。唔好抌啊！
銀壺，銀壺，我似咩？小心啊！是这里啊！是这里啊！没人呢！弹珠，阿信，弹珠！波子啊！喂，唔好揼得咁慣好唔好啊？會爆㗎！波子啊，快啲放我哋落嚟啦！波子喺度，波子啊，波子，喂，我哋有個炸彈啊，點啊？啊！睇住佢爆啊！有心唔怕遲啊嘛！哎呀，定係嘢咁喎！喂，冇嘢啊！哎呀！女人唔中得。死人波子啊！你都冇啱嘅。係啊，女人唔中得㗎，係啊。你講嘢啊，抌骨，拎走佢，大力打！你啊，下次如果唔接我咧，我就做咩？頂你啊！啊，好型啊！唔接就唔接啦。下次咪咁多啲。哦。咁啊啱啦。喂，卓小姐。Hello，Hi。點啊？等人啊？係啊。男朋友。嗯。出奇。Hi。哦，舊情復熾。嗯。唔好誤會啊！我陪個男朋友嚟咋。係。誒？唔係啊嘛？